今日飲咖啡嘅時候咧，就我嘅攝影師就同我講話，有份報紙喎留咗喺度。咁我睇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哇平時會好少做呢啲嘢，就係自己走上去錄低自己嘅感受。咁我諗最近好多時候喺 Facebook 裏邊啊，無論 YouTube 裏邊咧，都好多人咧見人 share 咧就分享咗一啲嘅好有意思嘅説話啊，有啲嘅卡通啊咁樣。咁我覺得即係成日都見到人咧話，一生裏邊咧就成日都會尋求一個咧自己好中意、好愛嘅人。咁希望咧就成日都會喺個心裏邊會掛住自己嘅。咁其實大家有冇問過自己咧，乜嘢叫做好掛住自己咧？咁你為佢付出好多嘅人，或者係你自己會好多時候為佢喊過啊、傷心咗啊，甚至會好後悔嘅一啲人。咁你唔計較嘅去愛佢嘅，咁你就會覺得呢一生裏邊咧就會揾到一個咁嘅人。好多人都願意付出好大嘅力量咧，去找尋一個咁嘅人。咁啊，直至我睇完呢份報紙之後咧，咁我覺得原來唔係好似大家諗咁樣嘅。我諗一個真正愛你嘅人咧，係會好似呢一份咁樣，呢個人咁樣。證明我都唔係好識做呢。呢個咧係今日嗰個報紙裏邊咧，即係一個卜文裏邊啊，即係一啲人死咗之後死記裏邊。咁我睇見呢位女士咧叫做 Maisie Gilmore，佢先生咧係 G Patrick 同埋 daughter，我哋睇一睇先嚇。佢話 In memory of a dear wife and mother who passed away March 1st，即係今日2009年。Not a day goes by without thinking of your beauty, sweetness and kindness. Forever in our hearts, husband G. Patrick and daughter Elizabeth。咁我見到呢一個女士咧，好幸福，係因為2009年2年前啦，佢已經離開咗呢一個即係佢嘅先生2年啦，同埋佢嘅女。而今日同一日裏邊，有人喺用咗2年嘅時間裏邊，都記得登一份報紙出嚟，話俾佢聽，我冇一日過去係唔掛住你嘅靚啦，你嘅仁慈啦，同埋你嘅所有嘢啦。咁所以我覺得有時我哋用咗好多即係心機去找尋一個咁嘅人，唔知道自己有時會唔會用錯咗咧？到時會唔會揾到一個人係你唔喺度啦，佢仍然會咁樣掛住你咧？咁我覺得呢一個先係我哋應該去找尋嘅人。